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呢本立體書。咁佢係呢啱啱出嘅，係 Transformer 嘅立體書。個作者係 Matthew。咁呢，佢呢個 Matthew 呢，不嬲呢就整開呢種呢個立體書嘅。咁我哋或者睇睇個背面嚇。咁個背面呢，其實呢，佢睇到呢，佢係用同黑蘇班呢合作嘅，同埋因為30週年呢。咁呢，佢就所以呢整咗呢本好靚嘅立體書嘅。另外呢，你睇到旁邊呢度呢，佢同平時立體書唔同，佢多咗塊個磁石喺度。咁呢係好好咁保護嗰本書㗎啦。咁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下。咁先嚟第一頁先。咁第一頁呢，佢都係有呢個星星叫啦，同埋呢個Bumblebee 嘅，就係大黃蜂。咁呢，我哋睇一睇個 logo。logo 其實好似睇落冇乜特別咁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呢就將呢個咁拉嘅話呢，冇錯啦，咁變咗一個狂派嘅 logo 嘅。佢整得好靚㗎。咁另外呢，佢每一個嘅嘢呢，佢都可以其實呢變做呢個機械人嘅。咁例如呢個呢星星叫啦，咁呢其實呢亦都係呢，佢可以變咗一個機械人星星叫，咁佢好似飛緊嘅星星叫。咁另外呢，當然有我哋成日都見㗎啦，玩具反斗城成日都啲死貨㗎啦，就係呢個大黃蜂。哇！咁呢，佢就會變到一個好靚嘅呢個大黃蜂。咁另外呢，佢有另外通常呢，佢 Matthew 呢就好中意呢，就做埋啲細嘅立體，佢亦都會擺咗好多心思落去嘅。咁例如呢一個呢，佢每隻呢都用好簡單嘅方法呢，就令到佢呢做到個變形嘅效果嘅。咁或者我哋睇個第二頁啦。第二頁呢，佢會介紹我哋嘅Transformer 嘅前傳，就呢個 Cybertron 佢哋Transformer 嗰個地球嗰個星球啦。咁佢有咩會變咩呢？就會變咗一個城市啊！好靚㗎嗱，呢個城市入邊城市呢都有好多印咗佢哋Generation One 呢嗰啲characters 嗰啲人嘅。咁例如有工程派啊，咁全部都有晒喺度㗎。咁亦都係做得好靚嘅。另外呢，亦都會介紹嗰陣時 Cybertron 個車呢，亦都可以變咗我哋而家嘅成日見到個車啦。亦都整得好靚嘅。呢個呢，就係Shockwave。我哋睇睇 Shockwave 先。Shockwave 要幫下呢隻手嗰度。佢係咁樣嘅，整得好靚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去到第3頁啦。咁亦都係大家熟悉嘅麥加燈，咁係坦克車形態嘅麥加燈嚟嘅。咁佢當然呢，就係變，亦都係可以變嘅。咁呢，你會睇到麥加燈咁成個機械形態呢，喺晒度㗎，有晒 logo，有晒樣嘅。另外亦都見到話呢個俾人踩爛咗啊！咁我哋閂翻佢先。另一個好欣賞呢，就係佢做嗰個 sound wave 個音波。音波呢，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個音波係變啲咩出嚟。係啦，咁就佢呢會有隻個 cassette 炮啦，同埋呢有隻鷹添嘅。兩隻咁樣彈出嚟呢，係做得好靚嘅。我哋收翻埋佢先。咁我哋呢，或者呢，就再睇埋呢個3個飛機啦，星星叫啊，佢哋嗰啲亦都係可以變機械人嘅。呢啲呢比較細啲嘅，主要呢就係中間個大型嘅呢個立體圖案。好，去到另外一頁啦。咁另外一頁呢，
就係見到呢一個 Auto 薄嘅好大隻嘅呢個好巨型嘅，做得好 detail。另外呢，我又係一個好中意嘅呢，呢個呢就係恐龍派 Dinobot。另外亦都估唔到呢，佢可以將呢個合體派呢都可以做成一個大機械人嘅。我可以睇到個作者係真係好有心思。你收翻埋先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再睇第二頁，亦都係最後一頁㗎啦。好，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最後一頁，咁亦都係呢，我哋嘅柯柏文。柯柏文呢，佢係做到一個係一個，亦都係做到個火車一個火車。咁呢，我呢個係最中意嘅。你睇一睇，佢都變咗一個大嘅柯柏文啊！係做得好靚嘅。咁旁邊嗰啲呢，亦都唔馬虎嘅喎。例如呢一個 Jaws 啦，變得係好靚嘅。旁邊呢，佢都有做到嘅。Ironhide 同埋 Ratchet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我哋都其實都應該收藏一本嚇。咁多謝大家睇呢個review㗎。